哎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雷森啊。今天又做来玩慢铁锹鱼啊，跟声音大声那个出来啊，钓鱼啊，再到點啦啊，該釣啦，該釣啦。擒佢工啊！啱冇魚食釣咩唔成啊，瞌眼瞓咯。哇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哦，知道哦呢隻，出死哎我！呦，紅咗，紅咗，紅咗，行咗，紅咗，紅咗，咁 OK， OK，哎，撚長啊！邊個話冇魚啦？邊個冇魚啊？咁啊得埋一條喎。哇，紅咗有西士咯，有西士。哎呦，哎呦，啊，好，飲啤酒多得嚟啊！啊，MJ005 20 飲酒啦 Navy 喂！ Chicken Size SS Minimum Fishing Tackle Pro Carbon FL006 15磅，OK， 所以少啦唔多，自己攞啦啦嗱，你有中意咩你？就食翻啦，喂，哇，幾爽啊！幾爽哦，識食線個。你有中意咩上？哇，好撚抵喎！GT 嚟喎，Super GT 喎，又係 Super GT 啊！應該就係 GT 嘅，另外一條白身個甩咗嗰條走。哇！佔上嚟啊！Super GT， 接唔上嚟喎！哇，好撚大條喎！好撚大條啊！哇，紅咗啊！好撚大條紅咗啊！哇！三大紅咗啊喂！唉，中意啊！唉，真係唔識釣魚啊！我真係冇開符啊！阿 Sir 你個坐隔頭先隔離啫冇？喂，你唔好坐咁埋你甩啦你有啫冇？即係唔好坐咁埋嚟喂！game，你俾自己。嚟啊！等我，哇！呢條唔錯，呢條，哦呦，同我應該啲嘢啊，咁樣插法點解 GT 啊？啊，撞，嚟，撞，好有大條，衝過嚟開人哋嘅衝量，哦，紅咗大條喎，一支鈎都中嘢啊！一支鈎都中意啊，拉開來電計啊！有啊，好似白醋喎，上，哎呀！哇，有雞屎哦！大白醋喎，好彩睇到叮，進甲啦！哇！一換位咁好釣嘅喂，唔得，我轉過去得，俾你呃撚咗啊！又係嗰啲嚟噶，胡喇媽嚟噶啦，有得爽啊，冇理佢啦，哇，好過靜雞啊！啲胡喇媽都幾大條啊喎，胡喇媽就胡喇媽啦，冇理佢啦。啲胡喇媽又大條喎，呢條最大條，哦呢條靚喎，呢條西子靚喎，幾好食喎呢條，我俾好多晒，你中意靜雞嘛，冇俾人哋睇到嘛。胡喇媽大隻的，不錯，啊，以為兩條魚啊，你係咪咁快走啊？可以啊！哎呦，嚟條又粗，哇，好出繩嘅喎。好粗，唔錯喎，應該白醋咯，好出繩嘅。哎呦，死燉頭咯，哇病咗咯，係合到啦。嗰啲又唔燉咯，咩魚啊？唔係白醋，食翻個咯，我粉頭。食翻加文又假餐個，又唔係，又燉咯，而家又開始燉兩下，又唔燉咯嘅，啊冇特別嘅，怪魚啊！順風順風順水啊！大條粗啊，中啊！嗱，好，冇魚食嘅我。哇，好撚大條白醋，哇大醋啊，大白醋，哇起醋啊，哇大條白醋喎，兩內個有呢有呢條有，哦，呢撚大條，嗰撚貴啊，唔怪得自己嘅。貴啊，打跛就，雞啊！
打擺就，打擺就，先拍到佢，定漂亮雞漂亮漂亮雞啊！，哇！哎呦，打擺就，打擺就，啊，MJ 拍手間啊！ 027，試試看，呢個好嘢啊！這個是 3S 啊。哎呦，爽哦！對咗兩粒，唉，冇理啦，我換啦，淋啊，淋過後好容易。大佬呢好容易啦。揾起我，大陸橋啊甩嘢，揾咗你嗰度去咗咯。個，哎呀，兩個先，仲有阿 Sir 嘅隔機開咗，拍撚咗，甩咗咗。大家聽下有冇皮？有冇嘢先？冇嘢啊，牌仔我冇甩有咯，冇啦？係甩掉啫嘛，甩掉啫嘛，冇甩牌仔。心水啲，好大路呢又一條啦。又係劈咗啦，都係。啊，要一根入邊咧，到我唔到啊！封咗一根跳過。唉，我甩咗條。 Yes，行着，真的哈，啊，也是一樣 MJ027，試試看，這個畢竟係3歲。哎呦，太極，錯，唔夠大哎呦，加埋老媽今日子食咯。老媽子講開心喎，哇，立福，你幾時仲出啊？哇，馬路8兩多鐘喎，哎呦，開心咯，阿媽係講。喂，阿媽講做咩？我媽都話我好嘢今日，拍細手掌啊！嗬，哦，你老媽子都話你好嘢啊？係啊，哇，真係好撚好嘢啊！兩個終於喎，立好哦！今日船尾嗰個唔掂喎，係甩咗咯，係我中間都冇食哦。船尾嗰個唔掂啊！睇埋你上今日，開啊！尾個膊頭壞鳩咗。爽！今日爽到出咗呢排多魚白做搭貨好撚大條，又係大嗰個，即係頂起粗話白醋，上頭先，浮頭上嚟，啊得，哦呢個仲大條喎，放聲，真係好撚大又係白喎！做，女，得。呢度有一條啊。上，睇，兜，啊，山哥啊唔係，屌啦聲你，又一條啊，好獎勵得條啦，差唔多㗎。跟住又剪呢啲白頭3蚊啲有 size 啊！到，錢啊，快啲啊，出擊啦，第8條啊！你個魚女，喂，嚟嗰條水，勾佢。真係有 size 喎，燉下，咁個閪啊嘛，好大條啊！仲出到呢度有晒有線啊！ size 嘅燉下。哦，係咁震，哎呀！錢啊，放先，可以落冇啊？你講。兩啊，你咪試下啦，我都未得閒住，我未得閒啊。你又快咯，啊，有 size 啊，真係好，到㗎啦到啦，我講你手冇 ，OK 啦， ，OK 啦，釣多2條仲好啊，係咪都唔係好大，OK ？OK 啦。啦，可以啦，呢條。哇，仲有鹽喎，唔係幾大喎。大嚿，哎呦， OK 哦，哎，高烈啊高啲啊！ ，OK，謝謝老闆。人家問題，又係啊，真係。嚟我呢位又嚟咯，哇唔錯喎，係，哎呦，哇聲喎人哋，話聲即刻走去揾嘢做。哇，立馬跌冷咯喎，手好攰啊上。哇仲撳喎，哇，你咁難撳唔喎，好撳爛就得㗎啦，撳就撳啊，咪撳爛啊。嚟甩落，哎呀，證明人嘅問題咯，知啦，哇唔錯，肯做，哦，thank you。聲我又嚟啦，平起平坐，都聲谷晒咧。哎呦
魚啦，冰住麼？冰字啊，大機用啊，冰字，哇，咁細條嘅，大條咧，你係小流啦。第9條嚟了，哇，有料，阿班手機要，我唔輸得啊，輸得喎，有驚輸喎。死你哦！人哋一條我又一條喎，這樣做是不對的。又有細少，有嘅，打掉啲出色啊，好細。咯，就跑得落，唔使係跑。如果佢從細純我釣魚我唔中意人哋教我㗎。聽得嘅條。啊！揸撚咗，點解唔中意人哋教我㗎？我使你搞，我哋咁多條係，撚低撚咗，啱到，激到，你哋冇放鬆，你哋放鬆先。出嚟，爆洞啊！爆洞啊！爆洞啊！大頭種魚哦，好撚粗嗰隻添，哇！換下個風水位就嚟啦。你諗住棘到嘢嘛係咪？哦，唔喐啊！而家你知喎。入去啦，入咗啦，俾機會俾你。屌唔識釣同我講嘛，我俾個有你釣。有。蒲魚唔通？仲喐，唔通一條蒲魚嚟？係唔喐噶啦，蒲魚嘛。蒲魚啊！哦，可能蒲魚又真係，夾都唔喐喎。夾佢唔喐係咪？次次睇啊！黐黐地哦，黐地地係嗰啲蒲魚嚟。校長企起身擺個姿勢嚟幫妹，有冇企起身關係啊？幫妹唔起啊！唔得，坐定定咪兩頭靈啊！彈咗嚟攞繩嚟彈落去喂，咁啊！繩啊，啊，真係有一彈啊！一彈喐啊！彈落去，蒲魚係咁嘅，係彈嘅。啊！一送一路爬啦！屌啊！定吉他喎，我彈得吉他啊，拿誰來唱？噔噔噔噔噔噔噔歌仔一定歌。我嗰條料俾你寫字走啊喂，慢慢嚟啊嘛，校長。有俾女喎你哋。有咩事？我想講啦，你上嚟大家分啦。搞咁耐啊！大家有份嘅嘛。你冇身家啦，你搞掂先啦呢個，我嚟釣多啲魚先。哎呀，今晚晚餐有着流啊，晚餐魚。唔喐㗎真係，唔要用咧，好似嘔垃圾咁啊！啱落手咩？嗯，嗱嚟，又仲撳翻落去，唔使用咩呢叫？哇！嚟啊！出落！嚟啦！即係揸電話都揸到手軟咯。你叻都索多少唔得咩？我驚底下你都有喎。係啊。 20萬咪咩你20啊？20唔驚，20可以再索少少。咁幼嗰啲。勾到身啦，應該蒲魚。嗯，勾到舊嘅，唔係勾到新嘅。好行啊，個來而家。嗯，見到話你好嘢啊！不過唔喐喎。佢仲喐，仲喺嗰度出咯。喂，我有俾女嘅喎，搞咁耐啊！我見到你條線，你信我？轉嚟一邊。係啦，所以你要轉啦。啊！哦，又嚟出咯，有出聲啊！又嚟出啦！捉10分冇力啊！你捉咁撚冧，現個頭啊，0號。我好監喎。好嘅。我冇幫你兜佢。我話好耐都未試過咁嘅樣，我頂到。到喂，我好撚大條下㗎呢個，係應該好撚粗，但係好少咁撚慢嘅喎。平時嗰啲都飆我撚快嘅喎。再鎖多2粒。送快。鎖都冇用咯，得照出咯。鎖住咗啊！牛樣你搞。冇鎖盡。喺邊度咁鎖盡？鎖住就冇啦。鎖盡冇噶咯。哇！又嚟啊！唉，又嚟出咯。搶唔到線咩？有搶翻多少，佢又出翻多少咯。而家問題係咁咯。你上到噶，唉，你自己慢慢泵啦。哎呀，陣間你自己游水翻啦。唉，拉你上到，自己慢慢泵啊。
哎，唔知啊，仲諗住釣條大龍躉咁。哦，又見窿又見罅咁。好少食到啦，揼到機會多啲啊。食到嘅，你信我啦。應該搭個機會大啲。我唔呃人嘅，騙人嘅啫。點解你唔曉攰嘅咩？我都曉攰喎。你淨係個頭髮唔痛啫，吉女。哇！你乜仲走嘅喂？就係先嚟恐怖啊！呢啲打包啊，黃菠蘿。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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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睇下仲出聲喎，動咗出啦！嗯，哇，真係好撚威啊！仲咁鳩勁啊你啊！最弊佢收翻幾多，佢又拉翻幾多咧？哎呀，難搞啊！難搞啊！難搞啊！我哋是不是很難搞啊？難搞啊！難搞啊！睇下釣埋啲蒲魚，邊個叫你釣蒲魚？唔知佢哋食咪彈佢啦。哦。接翻落去。哦，哎呦！哦呦，哦呦，哦呦！頂住，幫手拉佢，幫手拉哦。頂住佢先，頂住佢先，頂住佢先，頂住佢，頂住佢先。嘿嘿，冇撳，有冇撳？喂，睇個兩支角，我拉上邊皮嗰度。睇佢接。睇下，睇嘢，下啲。腳啊！你腳啊！夾攏拉過啲。桶拉走先，等撳到呢個桶先，呢個桶呢個。哦，呢個頂佢走，腳走。拉上嚟你冇俾到你啊！大隻好嘢。哇！有大餅啊，真係。睇住啊！哎呦，得冇事，得。哇！你有冇真係大餅啊？哇！呢輪大餅啊！刺激啊！哇！花點湯，很大隻，很大隻。哎呦 ！Lexon On 釣魚頻道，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。哇啦喂！这是今天的收获，大行鱼，哇啦！狂咬啊！一级棒，碎。